喂，大家好，我係華強北阿英姐啊。喺呢度我哋攞好多二手嘅平板嚟㗎。呢啲有256G嘅或者係128G嘅，而且全部都有 download 啲 size 嚟㗎，都係呢啲有呢個 Google Play 啊，同埋呢啲入邊呢啲 size 呢啲嘢嚟㗎，都係國際版㗎，全部都 download 呢啲免費睇電影啊，免費睇電視睇波啊，睇劇乜都有噶，同埋呢度仲有呢啲三星啦，新款嚟噶，三星嚟噶，三星係8+128，又係8+128噶，全部都可以 download size。呢隻嘢呢隻仲可以有一隻係插卡嘅新嘅，啱攞翻嚟噶，一隻可以插卡嘅，同埋呢度有呢啲有呢啲三星嚟噶大3代啊、4代啊4代、3代、5代都有嘅，同埋呢啲有呢隻有呢啲係大嘅三星嚟就全部係有 Google Play 國際版嚟噶，3、4、5都有嘅，同埋有呢啲呢啲好多香港都過嚟攞呢啲平平地呢啲呢啲可以俾啲細蚊仔用啊，同埋自己攞嚟又可以 download 啲 size 落去睇電影睇電視嘅，呢啲好靚啊，同埋有呢啲藍牙耳機都有噶呢啲好靚噶，呢隻翻譯耳機同埋充電寶啊，乜都有噶，睇睇大家要乜嘢，要多啲落單啦，多啲過嚟幫襯我，好平咋，同埋有呢隻喬邦紙460蚊㗎，全部都好平㗎，一台都係加少少咋，加個快餐錢。好似呢啲呢啲805蚊㗎，係呢啲256㗎，一個加50。呢啲128嘅，呢啲128G㗎，750又係加50。嗰隻插卡嗰隻同呢隻差唔多，貴過呢隻少少。比呢隻貴少少，嗰隻係800蚊左右，呢啲又好平嘅喎，你睇好似呢啲呢啲256啊，全部好靚噶，呢啲都可 download，有啲可 download少少 size 落去嘅，呢啲256G嘅，呢隻先1280，好多歡迎大家過嚟問價。微信可以嚟問價加微信嘅，多謝晒。